今日咧，我想因為而家 Stouffville 落緊少少雪，咁我而家咧就開去士嘉堡呢個 Milliken Boulevard 嗰度嗰間 RBC 附近做啲嘢，咁我而家咧就想試下呢個而家有少少雪嘅環境之下咧，就唔係好離譜，唔係好大雪嘅。OK， 咁咧我哋就準備試下喺呢個環境之下個自動駕駛係點情況。另外咧，咁呢個新嘅最新 version 嗰個而家我呢個 software 咁個FSD 咧就 version 14.2.2.2係最新嘅。咁另外個 software 咧，佢而家新嗰個咧連埋有個聊天機械人嘅，叫 Grok 咧，咁就係Elon Musk發展嘅一個聊天機械人，一個 AI 嚟嘅。咁佢哋係連埋個 software 一齊。咁但係咧要俾一個每月$15先用到嘅，10幾蚊美金啦。咁咧就係咁，我呢10幾蚊美金就包括好多嘢嘅 connectivity。咁有音樂聽啦，有衛星導航啊，睇下邊度塞車啊，周圍走。咁呢啲稍為再介紹啦。咁而家我就開始準備用呢個聊天機械人，因為佢係navigation 好用嘅，專係俾你即係好方便你用 navigation， 即係做 GPS。咁咧首先我開咗個聊天機械人先。Hey Grok, please change the language to Cantonese。好呀 ，Vincent， 由而家開始我用廣東話同你講嘢啦。有乜嘢想問或者需要幫手？好，咁我想去Milliken Boulevard Finch 入邊嗰個商場入邊有間叫皇家銀行 Royal Bank， 我想去嗰度。好呀 ，Vincent， 我揾到 Milton 鎮中心 MLTRC。唔係，你搞錯咗啦，我去 Milliken Boulevard 喺士嘉堡 Scarborough 入邊嗰間 RBC。明白啦 ，Vincent。Milliken Boulevard Scarborough 嗰間望鎮銀行係Michael Boulevard Toronto， 距離我家9公里。我而家幫你識導航去嗰度，好唔好？好，唔該晒。唔好意思啊 ，Vincent， 我已經試剔好導航去士嘉堡 Milton Boulevard 嗰間 ABC Royal Bank， 0分 Milton Boulevard Toronto 10公里，42分鐘到。跟住指示行啦，有咩問題隨時問。我想搞清楚，你而家係咪去 Scarborough 嗰個喺 Milliken Boulevard 入邊嗰間皇家銀行咧？係啊 ，Vincent， 而家導航正去緊士嘉堡 Milton Boulevard 嗰間 Not Milton， 係 Milliken Boulevard。係啊 ，Vincent， 正係 Milton Boulevard 嗰間 ABC 15 Milton Boulevard 喺士嘉堡。導航已經設定好。你搞錯咗啦，喺呢個 Milliken Boulevard，Milliken Boulevard not Milton Boulevard， 你搞錯咗。Vincent， 我冇搞錯啊，正係 Milton Boulevard 嗰間 ABC， 地主42分。No RBC Royal Bank 皇家銀行。Vincent， 唔好意思啊。我確認過啦，正係 Milton Boulevard 嗰間皇家銀行 RBC， 地主42分鐘 Boulevard 喺士嘉堡，導航已經去緊度，40分鐘到。如果你講緊另一間，俾多啲細節，我再揾。嗰間銀行咧，以前係匯豐銀行，你明白嗎？啊，明白啦 ，Vincent。嗰間 Milton Boulevard 嘅皇家銀行以前係匯豐銀行分行，而家已經轉咗 RBC， 淨係42分鐘 Boulevard 嗰間，導航已經去緊度40分鐘到。你講得啱，我確認晒。好啦，咁信你啦。咁可能你有口音啊，你唔清楚。OK， 唔緊要，我而家開始去啦。OK， 去片。
而家係由我個車房開始出車，希望佢啱啊！佢英文都行順。拜拜 ，thank you，拜拜 now。嗱咁講拜拜，佢就會嗰個機械人咧就會自己收聲。咁咧就其實佢英文好多嘅，不過我今日想試下用廣東話去同佢傾偈。咁而家嗰個環境咧就喺 Stouffville 就都唔係好差，地面有少少積雪，咁少少飄雪啦。咁我陣間轉咗出去，我先至開個聊天機械人傾下偈啦。咁佢有好多 function 嘅，咁我陣間即係話掂行緊車咁就即係同佢傾下偈，咁冇咁悶啦。亦都攞啲資訊。而家都係佢都係小心嘅，因為前面車頭有個鏡頭，佢係睇到個路面情況。咁呢個 version 即係聽講咧，就喺惡劣環境之下，尤其是呢啲咁嘅雪地咧，佢係 handle 得幾好。咁 anyway 試下啦。佢都比較小心嘅，因為好遠有車嚟，佢都係等埋先嘅，唔急出嘅，因為呢啲雪地咧係啲車速係比較慢，咁佢都係慢慢轉嘅，都冇係嗱少少浮浮地，但係佢都係 under control。OK， 咁我而家就開始同個聊天機械人傾下偈，咁咧就喺呢個microphone 嘅 button 咧，長按佢2-3秒咧，咁個機械人就會開聲。Hey Grok, please change the language to Cantonese。好啊 ，Vincent， 從而家開始，我用廣東話同你傾斜啦。有乜可以幫你？而家 Stouffville 咧就落緊雪，咁而家我去士嘉堡個 area 個天氣點啊？有冇雪落 ？Scarborough 而家多雲，預計夜晚開始落雪，大概翻2厘米，路面可能濕滑，朝早有雪，開車小心啲啦。Hey Grok，我去 Final Destination 去。我個目的地之前咧，我想去附近麥當勞停一停，你可唔可以幫我啊？附近有間麥當勞喺 Sandyford Drive, Richard Stouffville， 離你3.3公里，24小時開，評分3.6。話我知你想加佢做停留點，我就幫你 set route 去 RBC 之後線啦，好唔好啊？暫時唔好住。你拜拜，我有啲嘢想講，拜拜。嗱，頭先轉嗰個彎咧，嗱佢都係小心嘅，係慢慢轉，但係有浮浮地嘅嚇，但係佢 under control 嘅，呢個我都少少滿意嘅，OK 嘅，都係安全嘅。咁稍後再同個聊天機械人傾下偈，咁等佢轉埋呢個彎先。
咁我而家係用緊standard 模式嘅。咁其實如果雪地咧，應該係教佢低一個模式，即係慢少少會好啲。嗱，有少少輕微啊，閃閃地，但係佢都 under control。咁啊都計算到後邊架車其實都幾快嘅，但係佢都計算到係出咗係安全嘅。咁我就唔想佢咁快啦，咁我將嗰個模式降低一個 model 一個模，咁等佢唔好行咁快。嗱，咁叫超，咁佢即刻減速。我唔想行咁快，因為個路面比較緩。咁因為呢啲係我哋可以控制嘅，即係除咗全自動駕駛，我哋都可以控制佢，同埋咧可以即係唔好等佢咁快啊，比較安全啲。呢一點我哋係可以 control 到。OK， 咁我又同個聊天機械人嚟傾下偈，咁啊叫翻佢出嚟先。Please change the language to Cantonese。好啊，從一開始我用廣東話同你傾。你呢個係普通話，呢個係國語，唔係廣東話。唔該，講廣東話。好啊，我已經用廣東話講緊啦，有乜嘢想知？其實頭先我想話去未去目的地之前，我先停一停麥當勞買啲嘢，買杯咖啡。咁我想喺目的地附近嘅麥當勞，唔該你navigate 去附近嘅麥當勞。附近有間 McDonald's 喺 Whitchurch Stouffville、Sanderford Drive。唔係，我要去到目的地附近，即係話 Milliken Boulevard 附近嗰間有冇一間麥當勞？波倫附近好似係 Toronto 嗰邊，有幾間 McDonald's， 但離我哋 Stouffville 有34公里遠。唔想去嗰度。我想去士嘉堡近呢個Milliken Boulevard 嘅附近一間麥當勞。Milliken Boulevard 係 Scarborough 附近，最近嘅 McDonald's 係喺 Markham Road 7630號，40時數劑，評分3.6，離呢度12公里，加7分鐘路程。你想加落 route 定直接步行去嗰度？都係唔好啦，我都係直接去目的地啦，因為都唔夠時間。唔該晒你，唔使客氣，直接去目的地啦，一路順風。有乜需要再叫我？我而家想問問咧，請問今日而家Tesla TSLA 嘅股價係幾多錢啊？做緊Tesla TSLA 股價而家大約441美元。Robinhood 顯示441.49美元。搜救燈中你有細節定分析？唔需要，我又想知另一間Costco 嘅股價今日而家做緊幾多啊？Costco COST 股價而家大約854美元50仙。Robinhood 顯示854.51美元。搜救燈中你有細節定其他股？唔使啦。咁另外我想麻煩問一問咧，我去到目的地附近咧，有咩中式酒樓或者餐廳可以介紹俾我啊？我想食中午飯。Milliken Boulevard Scarborough Forget 有好多中式餐廳推介，例如 Very Fair Seafood Cuisine 係 Milliken Boulevard 出拍頭，評分3.9，去到夜晚10點，或者 Royal Chinese Seafood Hakka 係 Middlefield Road 735號，評分4.1，想加落 route 定更多選擇？好啦，呢兩間都係麻麻地，你仲有冇其他啊？附近仲有商品 Shine Kitchen 係 Steeles Avenue East 4733號，評分4.1，好評多。同埋廣東小炒 New Canton Kitchen 係 Silver Star Boulevard 633號，評分4星。呢兩間點啊？適合中午飯？好啊，唔該晒你。咁都幾好介紹，我稍後會考慮啊，我先至決定啦，好唔好啊？唔該，拜拜。
咁我一講拜拜咧，咁個機械人會消失嘅。咁啊隨時咧就可以 call 翻佢出嚟呢個 button 咧，咁啊大家又可以傾下偈，攞好多資訊嘅，即係好方便。咁嗱而家咧，咁我哋行緊70，咁我用一個係比較係慢少少嘅 mode 嘅，咁係 chill 係 under standard 下一個，咁我唔想行咁快，咁佢都行到成70啦而家，咁個路面咧就都因為啲雪好薄，都 OK 嘅，完全冇跣胎嘅感覺嘅。咁係頭先之前有2個位咧喺上邊咧，雪比較厚咧，就有少少跣地，但佢 under control 嘅，佢因為行得好慢，咁都 OK 嘅，咁應該合格嘅。暫時嚟講，我係冇干預過嚇，到現在。都仲係好穩定嘅。即係 up 到而家咧，就喺啲比較上唔係咁好啊，或者算做少少惡劣嘅環境之下咧，佢暫時嚟講，我覺得佢揸車係比我好嘅，比我揸更穩定同埋係安全。咁因為我都有上網上嘅 YouTube 睇下啲人哋用呢個最新 version 喺雪地惡劣環境下嘅情況嘅，咁都一般都係評價都相當好嘅，因為呢個14.2.2.2係最新嘅 version， 咁咧就佢係已經係改善咗係喺惡劣環境之下。即係駕駛都係平穩安全嘅。咁最主要都係講嗰句啦，因為佢用原來有8個鏡頭，原來呢度咧有3個鏡頭。咁啊前一個後一個，左邊 blind spot 一個，右邊 blind spot 一個，另外一個咧呢個咧就係監察住你個司機嘅行為嘅。咁有冇睇手機啊？瞌眼瞓啊？同人傾偈啊？搞震啊？咁佢就會 warn 我嘅。咁如果我 ignore 佢個 warning 咧，佢就會 disable 嗰個自動駕駛嘅。咁呢個係好安全嘅。所以當佢一 warn 你咧，你就要跟佢嘅指示，即刻瞓，即係要做翻啲正確嘅嘢啦，即係唔好睇手機啊、瞌眼瞓啊，或者唔望前邊咧。咁佢就正常翻，咁佢個自動駕駛會繼續嘅。否則咧，佢就會自己會 stop 咗個自動駕駛，咁要我或者個司機揸翻。嗱，咁佢真係即係一個好處就係、是，有好多人啲眼水唔夠啦，離遠望嗰個紅綠燈咧係冇咁遠，但佢好遠已經睇到佢係轉咗紅燈，佢係慢慢係減速嘅，唔係去到嗰個紅燈之前嘅 stop line 先減速嘅。咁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咁咧又得閒咁同個聊天機械人又傾下偈啦。咁我 call 佢出嚟先。Hey Grok, please change the language to Cantonese。好啊 Vincent， 從而家開始，我用廣東話同你講嘢啦。有咩可以幫到你？我要12點去到我個目的地。你覺得會唔會遲到？
我話咧，你咩講目的地喺邊度啊？或者唔知會唔會遲到12點啊？講得出嚟，我幫你計路程自計啦。係啦，嗱你知道我目的地噶嘛？你 set 咗去個目的地啊嘛？咁我12點前要去到啊嘛？咁請問你幫我計下，我會唔會遲到？而家導行去緊 RBC Royal Bank， Milliken Boulevard， 多倫多，預計11點52分到，仲有大半個鐘頭，12點前絕對夠時間，唔會遲到啊！如果要講快啲啊，就踩油門啦。唔好，好危險啊！超速要俾人罰錢㗎。講得啱，安全第一，唔好超速啊！我哋慢慢嚟，11點52分到都好穩陣，12點前一定得。啊，咁啊，好好啊，遲到好過冇到啊嘛。係啊，遲咗先好過出事。放心啦，我哋穩穩陣陣去，12點前一定到 RBC Royal Bank。哦，非常好，唔該晒你，拜拜。好得意，我都係初第二次用嘅，即係唔係啱，即係最近先用。咁多數用英文，咁今次係第2、3次用廣東話，都幾得意。佢雖然有啲口音，但係 OK 嘅，都即係 up 到而家嘅水平，都相當唔錯嘅。不過可能將來遲啲改進，慢慢進步更加好啦，好似好人性化咁傾偈。暫時嚟講都係少少機械化，但 OK 嘅 acceptable 嘅。呢個聊天機械人咧就唔可以 control 嘅車嘅，即係你唔可以叫佢轉左轉右過線唔得嘅，淨係主要咧就係 navigation 用嘅，即係或者問天氣啊，問下啲資訊嘅啫，佢唔可以直接控制個車嘅。我相信將來係可以嘅，但係呢個咧就後話啦。咁up到現在咧都好過癮㗎啦，因為佢可以幫你唔需要撳掣，幫你揾一啲景點啊、食嘢嘅地方啊，加插一啲destination 啊，同埋同佢傾偈啊，關於一啲資訊，例如股市行情啊、匯率啊，即係其實就等於你喺個電腦或者手機問 ChatGPT 或者嗰啲即係 AI 問問題，只不過喺架車嗰度你就乜都唔使打入輸入，用語音同佢傾偈，佢就俾晒所有資訊嚟，係相當係好好用，冇得彈。咁咧以後你揸長途車，譬如揸車幾個鐘頭車，你係唔會悶嘅，即係你會同佢喺度不停咁傾偈。咁頭先我同佢廣東話嗰段對話都我覺得都幾有趣嘅。佢識得答你一啲，等於遲到都好過冇到，佢都能夠答到你嘅，即係我覺得幾 amazing 咯。咁落到嚟差唔多呢度係Still。咁啲雪係少咗啲嘅，因為始終 Stouffville 都係 snow belt 係雪比較多。咁呢度係相對少嘅，都安全嘅 ，OK 嘅。路面都係 condition 都唔係太差。呢度有個 camera 咁監測住我嘅動作啦，咁唔知佢仲會影到啲乜嘢，所以盡量唔好做埋啲唔知啊，我唔知會唔會上傳一啲資料去嗰個美國嘅 server 嘅，即係唔正經嘅嘢唔好亂咁搞，因為唔知佢會唔會影埋你嗰啲古靈精怪嘢。
個車速都好穩定，都係超個speed limit 大概10公里咯。呢個係我嘅揸車習慣。咁可能個路面都唔係好濕滑，所以佢都保持翻正常嘅速度。暫時嚟講，喺呢啲唔係太過大風雪嘅環境之下，佢係非常之穩定，非常之安全，完全冇問題，比一般有經驗嘅司機咧還要好嘅。另外 Tesla 佢有個即係好處嘅，就係因為佢係電動車，咁咧佢就行 software，咁個 software 咧佢就唔係話好似啲電腦咁或者 whatever 要俾錢啊，或者其他嗰啲 GPS 要俾錢啦，佢唔使嘅。咁總之佢一有咧新嘅版本佢就免費，或者係啲8年內啦。咁就免費 update 個 software， 咁咧 update 咗之後就好多啲新嘢啊，譬如嗰個 full driving 佢又俾到最新 version 嚟，一路佢一有 update 就一路就俾你 update 嘅，咁呢個就非常之好嘅，咁唔使話一路都係用舊個版本，用到某一段你俾錢先至 update， 佢係唔需要嘅。總之佢一出咧，即刻俾你用，一出就俾你哋用，所以成日好似成日都有個新車咁嘅感覺嘅，咁 OK。咁嚟到南邊啲又啲路面就好咗好多，只不過少少濕，係冇雪嘅。咁佢而家行緊都係60，咁我轉翻佢，因為比較路面比較安全，咁我轉翻上去個 standard 嘅 driving mode， 咁係會快翻少少嘅。咁我因為路面都仲係唔係話好乾爽，咁我就唔想行 hurry。咁如果你轉上 hurry 咧，佢就會再快啲嘅。咁我而家就用緊呢個 standard mode， 咁保持一個安全嘅速度，又唔會太慢。趁嘅時間，咁我又諗到啲新嘅問題同呢個 Grok 傾下偈。佢唯一咧就有個我而家未知，佢唯一咧就係嗰個 language 嗰度咧，我揾唔到嗰個機械人聊天機械人嗰個可以 set 咗佢以後都用個 language。咁每次咧你都要用英文去叫佢改用廣東話。咁暫時嚟講，我覺得呢係少少瑕疵啦。咁但係都 OK 嘅。咁或者遲啲可能佢會有個 setting 嘅。咁而家我就照翻用翻英文叫佢改啦。Hey Grok, please change the language to Cantonese。好
好呀，Vincent。從而家開始，我用廣東話同你講嘢啦。有乜嘢我可以幫你？我想知道，請問下而家 TSLA 個股價幾多啊？ Tesla TSLA 嘅最新股價大約438美元左右。Robinhood 顯示440億美元 ，TradingView 438美元07仙，但唔同網站有少少出入，最好查實時數據扣聯啊！你有冇去分析下而家買唔買得過啊 ？Tesla TSLA 而家估值好高，好多分析師話係持有，平均目標價大約400美元左右，低過現價。擔心 EV 銷售弱同 Robotaxi 未實現，長期好好 AI 同自動駕駛，但短期波動大，唔係投資建議，值得研究下啦。喂，你同我個諗法唔同喎，我覺得好好喎，我覺得應該買喎。明白你好樂觀呀。TSLA 有 Robotaxi 同 Optimus 潛力大，如果你信 Elon 長期願景，買入都合理，但記住風險高，分散投資最穩陣啊！我對 Elon Musk 好有信心喎，佢係我偶像嚟㗎喎。Elon 真係好多 fans 偶像級人物。佢最近話2020年 Tesla 會有大規模 Robotaxi Optimus V3 推出，話年頭會好勁，信心爆燈。如果你信佢，長期持有都唔錯，但記住投資有風險啊！知道，梗係有風險啦。咁另外佢個 Megapack 嗰個energy saving 儲能嗰個business 嗰個business 好好喎，有錢賺喎。對呀，Tesla 嘅 Megapack 儲能業務真係勁爆。Q4 2020部署咗40.2 GW 罩口，創紀錄，全年超過200 GW 罩口，毛利率過30%。預計2026年新廠落成，需求仲會爆升，好有前景啦。係咯，咁樣咪應該值得買咯。點解有咁多分析師又話佢唔好咧？係啊 ，Energy 業務勁，但唔少分析師擔心汽車交付量落，競爭大，尤其係中國頻繁，估值太高，平均目標價400蚊左右，低過現價。Robotaxi 等仲未實現，所以整體評級中性。長期信 Elon 就買，但短期波動大，做好功課分散風險啊！明白，不過我唔同意呢啲分析師講咯。公平，每個人有自己觀點。如果你對 Elon 同 Tesla 有信心，就跟自己判斷。投資最緊要堅定，但記住 set stop loss 避大虧啦。明白，你都幾穩陣啊！你唔會亂咁噏。多謝讚賞啦！我盡量用最新數據講嘢，唔會亂咁。有咩想知再問我啊！好啦，夠啦，唔該晒，拜拜。咁係好得意嘅，我係啱啱好似第二次用廣東話同你傾偈，多數都用英文，咁都幾得意嘅。稍後再傾咧。而家今日傾夠啦，都差唔多到，仲有10分鐘到就到。
電動車如果揸長途，例如去美國啊，或者去揸一兩日嘅車咁計啦。咁啊最主要係充電呢個問題。咁有咗呢個Grok 嘅機械人咧，咁佢又好方便。咁你差唔多用剩譬如用剩30% 電，咁你即刻叫佢set 你去附近嘅Supercharge 嗰啲Tesla 充電站。咁因為而家喺美國，尤其是喺美國咧，嗰啲充電站係越嚟越多嘅。咁應該都 OK。咁最近睇到一條片，有一個 YouTuber， 都唔知係咪 YouTuber。咁佢揸車由美國嘅西岸揸去東岸，揸咗係幾千公里，3000幾，好似揸咗3日。咁咧就係佢就話零干預，但係我有少少唔相信，有少少水分嘅應該都有少少好，我諗唔係好嚴重嘅。take over 或者干預都有嘅，咁佢就話零咧，咁我就呢方面我有少少保留。咁所以證明一樣嘢就係充電係冇問題，即係尤其是喺美國啊、加拿大就未知，因為我都暫時嚟講我都未試過用我呢架車 Tesla 呢架車咧就係揸長途車都未試過。最遠就試過去 Blue Mountain 來回，咁大概係3個零鐘頭，行咗大概300幾公里咁上下啦。咁我差到100%，咁翻到嚟來回 Blue Mountain， 夜晚再去食飯，係落去乜琴食飯。翻屋企都仲有30%嘅電值，咁都係相當安全。如果最少有20%電剩餘咧，咁都好安全。佢隨時可以去附近可以夠電去附近嘅 Supercharge。咁通常 Supercharge 咧就係大概半個鐘頭應該差到80%。差唔多80%嘅電 OK 嘅，80%。咁而家我車嘅 range 咧就500公里。咁如果你80%咧都係行到400公里咁完全係冇乜問題嘅，即係叉電啊，唔使擔心。咁南邊咧就冇咁多雪嘅。冇我 Stouffville 上邊北邊咁多雪 ，OK 嘅天氣正常。咁而家見到路面係有啲濕雪嘅，其實，咁我都由得佢揸啦，即係佢都暫時嚟講冇乜大問題。佢就暫時喺個水撥嗰個控制係唔係太理想，有少少瑕疵，好似而家咁樣咁蒙咧，其實應該就出啲水嘛嘅，咁佢唔做啊，manual 做啦，呢個咧係屬於一個少少嘅瑕疵。
我到啦。因為頭先我叫 set 去 Milliken Boulevard 入邊嘅皇家銀行，咁佢可能廣東話有口音，如果英文係冇問題嘅。咁你成日講有口音啦，咁令到我誤會咗佢會去錯地方。咁其實佢講係同一個地方，個目的地係一樣嘅，不過佢用廣東話係有口音，所以我驚佢去錯地方。咁而家OK 嘅，證明個目的地係啱嘅。咁即係話咧，廣東話個 version 就要改善啦，即係你有口音啦，啲講啲英文或者地址又唔正啦，咁anyway 唔緊要啦，都係 OK 嘅。咁起碼用自己嘅語言，咁尤其是廣東話就好鬼生鬼噶嘛，咁你用好鬼生鬼嘅語氣同佢傾偈，佢又用翻啲生鬼嘅語氣同你傾偈，你咪覺得好過癮，係嘛？咁咧佢就好安全，咁黃燈通常佢都唔過。咁如果你趕時間就有時可能都覺得有少少懵嘅。不過 anyway 安全至上啦。如果呢啲咁嘅雪地咧，如果你急轉彎咧係會即係有少少跣嘅，有啲危險。咁 anyway 如果唔趕時間咁安全至上啦。呢個彎就比較多雪嘅，咁我想睇下佢轉嘅時間會唔會跣咧？咁 anyway 睇睇，咁佢都好小心嘅，好暢順嘅，完全冇滑冇跣嘅感覺，係比我揸得好嘅。因為如果我揸有時會咧揼個油門大咗少少，佢就會跣。咁但係咧，佢控制得好好嘅，個速度係好暢順，會窒下，時快時慢。咁呢個就係一個優點嚟。咁喺呢一方面，我覺得佢比我好。咁暫時嚟講 ，Touchwood 成個過程都冇一啲危險嘅線啊或者滑嘅動作冇出現過嘅，係唯一喺初我喺屋企都出有兩個彎咧，係有因為雪後咧，咁係有啲咁多感覺佢係浮地，但係佢係 control 翻，佢係控制翻到嘅車 under control， 完全係唔覺得危險，係覺得。你坐喺度嗰陣時，佢覺得佢係有少少滑滑地、浮浮地嘅，但係冇問題。咁我哋到啦，咁佢應該係 set 咗去 parking lot 嘅，咁等佢自己揾位咯。因為之前我呢度就冇嚟過嘅，咁睇下佢識唔識咧泊喺 Royal Bank 門口咧。我覺得新嘅 version 再新啲可能得嘅，因為 Royal Bank 喺度，咁我話去 Royal Bank，佢個鏡頭應該睇到呢間就係 Royal Bank。咁 anyway， 我等佢自己行，佢 OK 喎，暫時真係去 Royal Bank 門口喎，但係冇位，唔知佢點搞啦。嗱，佢就停咗喺度，唔係喎。佢識得去揾位喎，咁 anyway，OK 啦，我等佢自己揾。佢見到嗱，應該就停喺嗰度嘅。嗱，佢停喺即係到咗㗎啦，已經。
OK 喎，嗱佢識諗嘢喎，見到有架車頂住佢就走去嗱，佢都仲喺 Royal Bank 附近揾位嘅，咁唔緊要啦，我又唔趕時間，我早到咗嘅，咁等佢慢慢揾啦。嗱，佢真係喺 Royal Bank 附近揾喎 ，OK 喎，但係可惜冇位啊，咁佢又再揾啦，咁我由得佢揾啦。佢又冇停，又走翻嗰度，真係死蠢啊！明明冇位，你走翻去做咩咧？佢喺度諗緊點做。前面有啲頂住 ，OK， 暫時都係 OK 嘅。不過你明知揾個冇位，你就唔好翻去啦。相信呢個停車場不嬲都好繁忙嘅，又去呢度，咁即係點啊？呢個啦，呢個就瑕疵嚟嘅。不過始終佢都係機器，唔係人，咁冇辦法啦。佢一味喺度打轉，嗱又翻返嗰度，咁唔好啦，咁我就踩個 break， 咁我 take over， 我自己揸翻啦。咁我去揾位啦，而家，咁發覺有一個小小嘅瑕疵，佢好精準。不過就蠢咯，暫時唔夠聰明。